因為揾平機票啦，所以咧今次喺呢個 Melbourne 飛去 Sydney 咧，我坐翻呢個Jetstar 啦，機票加埋一件寄艙行李20 kg 咧，都係150蚊嘅澳幣。拖住行李要行出去停機坪嗰度上機啦，有啲似以前咧幾廿年前翻大陸嗰種感覺。其實拍出去個停機坪咧，拎住行李上條樓梯上去咧，所以行李一定唔好太重咯。坐廉航咧有少少 tips 俾大家，記得個行李唔可以超磅。手提行李咧係7個 kg， 寄艙行李咧佢係20個 kg 嘅就20個 kg 啦。如果你喺上機之前咧，佢突然間有兩個工作人員咧就推個兩個磅出嚟，就再磅一磅你個手提行李先至俾你上機嘅。如果超過咗咧，你要另外再付行李費啊。由呢個墨爾本飛去 Sydney 咧，大概個半鐘頭機啦，機上係冇嘢食冇嘢飲，話咁快就到啦。到咗 Sydney 啦，而家喺5號行李帶嗰度攞行李啦。OK， 呢度係一路租車啦，喺 Sydney 機場啦，可以有 counter 啦。今次 Sydney 冇租車咧，因為聽日就上船啦。今次係坐佢哋嘅機場火車咧出市中心。喺度買火車出去啦，係22個7啊，一個人。呢度係火車出去市中心啊。啲火車咧係有2層嘅。今次咧我租咗間好有特色嘅酒店，叫 Old Sydney Hotel。點解租呢間酒店咧？因為佢近呢個火車站啦、Myer 站啦，行上嚟呢間酒店5分鐘，而且落去呢個碼頭上船咧都係15分鐘，好方便。我 book 嘅時候100蚊加幣咧，性價比係好高嘅。呢間酒店一推門咧就係古色古香，但係裏邊好現代化。唯一唔好咧就係個玻璃窗同埋房之間隔音係比較差，係冇廁所嘅，但係有個洗手盆喺房裏邊，同埋一個嘅微波爐。洗手間係共用，都幾乾淨。雖然喺 Sydney 落船咧，但係咧今次咧都會見下阿四年嘅侄仔喎，因為佢喺 Brisbane 咧醫科畢業之後咧，特登飛落嚟咧同我哋玩2日，仲同我哋去食下好嘢添。我侄仔阿 Brandon 所講啦，呢個 Sydney 嘅輕鐵咧係開咗唔係好耐嘅啫。跟住同我哋去市中心一間嘅叫做日本城啊，裏邊咧全部好似去咗東京嗰啲日本嗰啲嘅居酒屋啊、餐廳啊，好有日本 feel 啊！就去咗間嘅東京豚骨食拉麵同埋食呢個 tempura。佢 Brandon 所講咧，原來喺 Sydney 咧好多日本嘅壽司鋪咧到9點之後咧就大減價，呢碟都係10蚊啊，超正又抵食。第二朝早餐咧，佢揾咗間咧有成4.65星評級嘅一間嘅fusion 嘅餐廳食早餐。Why 係咪叫 Sig 嘅咧？呢間餐廳咧就真係非常之特別啦，係食 fusion 菜，啲早餐咧係好有特色，同埋咧就係好健康嘅。另外咧，佢哋好出名都係一啲嘅手工咖啡啦，有 cappuccino 啦、latte 啦，非常之香濃美味。我哋分別叫咗有3個唔同嘅早餐啦，大家一齊 share。西同埋中加埋一齊，有一碟咧有埋昂菜喺下邊，好有嗰種嘅創意。碼頭咧亦都好多嘅賣藝者咧喺度自彈自唱。喺 Sydney 咧都有 Jackpot 可以玩。而家到咗 Sydney 啦，歌劇院啦。喺我身後邊就係一個歌劇院啦。咁我哋就喺度會留1日啦。後邊就係呢個雪梨大橋啦，跟住就有今日要上嘅隻船啦，就係 Island Princess 啦。今日夜晚10點開船會去呢一個嘅南非啦，係最後去嘅站就係呢個 Cape Town。咁而家享受下呢個 Sydney 嗰個嘅港口景色啦。而家上咗嚟個歌劇院上面啦，就影翻呢個歌劇院嗰啲嘅頂啦。而家有啲陽光射入嚟咧，係反晒光嘅。
係相當之靚啊，嗰個嘅景色啦。睇下嗰啲歌劇院個頂。好啦，夜晚喺悉尼開船啊，臨開船之前呢，喺船上都影翻少少悉尼嘅夜景，哇，相當之迷人啊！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啊！我繼續分享我嘅旅程嘅見聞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